嗯，你望夠未啊？望乜撚啊？你係人啊？嗬？你冇嘢啊？我唔係人係咩啊？你係人？你人點解生到成隻鬼咁嘅？喂，雖然我個樣係頹咗少少，但係唔代表你可以人身攻擊我噶喎。咁你鬼鬼祟祟匿埋喺呢個空置嘅單位度做緊啲咩啊？你理得我啊？法例規定唔可以有空置單位踎嘅咩？你乜水啊？我乜水？係啦，我究竟係邊個？保安，我係呢度嘅保安，負責維持呢度嘅治。我而家懷疑你亂闖私人地方，你有冇身份證明文件？保安？原來阿 Sir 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住呢度嘅，係我啱啱搬嚟嘅啫。住客？真定假啊？真嘅，我住711號房嘅71，好易記。既然係住客，就唔好再匿埋呢咁嘅地方度做埋晒啲唔見得光嘅嘢。下次我再見到就唔同你客氣啊！好，范 Sir，你話點就點啦。咦？你點知我姓范啊？同埋你個樣？范 Sir，可唔可以借住記錯嘢有洗住先啊？唔借啊！我走啦。范 Sir，唔好走住啊！兩套嘢都好。啱先搞咩啊？條友好似怪怪地咁嘅。呢度係昌榮樓，我係呢度嘅保安。我係呢度嘅保安。哇，哥仔，原來你喺度啊！你係蔣女士啊？嗬，係啦，搵我有啲咩事啊？冇，我係想問下你今日有冇收到一個包裹啫？包裹？好似冇喎。係咩？冇啊？明明話呢幾日會到嘅噃。咦？我有個朋友話寄一啲嘢俾我，睇嚟應該就快到啦。哥仔，你見到個包裹記得通知我喎。啊，好。就咁先啦，唔阻你做嘢啦。咦，靚仔保安，你又嚟巡樓啊？哇！點解啊？咁驚青咁嘅？你做咩啊？冇啊，好悶啊，不如你嚟陪我傾下偈啊？你唔好過嚟啊！做咩事啊？你做咩咁樣嘅？喂啊，你喺邊啊？哇！講緊嘢突然間走咗去，真係毫無禮貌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先醒起有啲嘢要做，我走先啦。使唔使咁酷啊？好啦，咁你得閒要多啲上嚟陪我傾偈喎，靚仔。發生咩事？所有人都變晒樣咁嘅，點解會咁啊？呢個地方唔正常，呢度根本一啲都唔正常。頭先嗰班唔可能係人嚟啊！唔係，唔單止係咁，
點解會喺呢度？我點解會做咗個保安？唔對路，冇可能嘅。點解會咁奇怪？呢度究竟係咩地方？邊個同我講嘅？我都知道呢度唔尋常噶啦，唔使要嚟黐線啩。又係呢個阿伯，呢度仲係七樓，冇可能嘅喎。點解個阿伯仲喺度噶？我又翻同一層嘅。細佬，都咁夜啦，你仲要去邊啊？你同我講嘢啊？你係邊個啊？你唔好四圍走啦，夜晚晚一個小朋友四圍走，好危險噶。小朋友？點解會咁嘅？唔好再落去啦，再落去你就上唔返嚟噶啦。上唔返嚟？冇路啦！喂，肥佬，鞭子襲擊李成單嘢，你知唔知啊？咩話？邊可能啊？你真係唔知？搞錯啊！你唔係負責睇實佢嘅咩？我點撚知邊子會去襲擊佢嘅啫？你條友，你要好好保護佢噶嘛？點可以咁乸西噶？喂，我責任係睇撚住佢嘅啫，幾時變咗保鏢嘅我？你咁講好冇人性啫。佢雖然係反，但反都係命嚟噶。你唔會睇住佢有事都唔理佢啊嘛？喂，我都要理得掂先得噶。我做多啲嘢咋，就會有啲仆街喺後面剁鳩我灰噶啦，真係好撚煩噶。邊個舉報你啊？陳伯啊？仲有邊個啫？咁你都唔可以因為怕俾人篤灰就見死不救噶嘛？如果唔係咁啱，我有個戇鳩仔點解突然間走咗去鞭子嗰邊噶？
係佢製造幻象引你呈上去嘅。唉，我就知呢個仆街唔會咁安分守己噶啦。佢做乜鳩啫？嗒乸咗李成都唔會幫到佢幾多靈力噶咋。我都唔知點講啊。總之佢就超級無敵危險，將佢放喺昌榮樓同放個計時炸彈喺度係冇分別噶。喂，你唔係識得穿梭時空嘅咩？對佢啊，你一定熟過我啦。嗱，佢啊真係應該唔敢搞事嘅。咁以後呢，我哋小心啲，唔好俾個戇鳩仔上8樓咪得咯。咁都要條友唔好咁易俾人誘惑先得噶。講時講，我真係想鬧爆你啊！你做乜灌輸嗰啲鬼要佢幫手嘅理念俾佢啊？我邊撚度有啊？唔係你，仲會係邊個啊？佢呢啲乜都唔知嘅傻仔，你知唔知咁會害死佢噶？喂，我冇叫佢幫啲鬼實現願望噶喎。昌榮呢度原本都冇咁撚多麻煩嘢噶喎。我都唔知點解會突然多咁多 S 級噶喎，仲要係黐線嘅 S 級喎。咁咪就係你問題咯。條友真係傻到以為所有鬼都溝通得到，見到惡鬼第一時間都唔識走。嗱，佢份人呢，就一直都好好地嘅，所以呢，我先至幫佢完成佢啲任務嘅啫。不過你做乜鳩鬧我啊？我以為你會同意我咁做嘅喎。一直以嚟唔係你成日話要幫我啲鬼嘅咩？一件事還一件事，我唔係話佢咁諗唔好，而係佢冇能力啊嘛。佢根本就唔識自保，如果遇到啲要攞佢命嘅鬼，就渣都冇得剩啊！咁啊，的確嘅，嗰隻嘢嗰啲殺意真係唔可以睇少嘅，真係唔知點解佢會變成咁嘅樣呢？佢原本唔係咁噶，全部都係因果嚟，仲累到咁多無辜嘅人受牽連。唉，有時我都唔知咩係啱，咩係唔啱。其實上頭啊，只要盡快懟冧佢咪得咯，一直留喺度又唔知做乜鳩，成日都搞到雞犬不寧。處死？哼，點可能啊？陰間呢度當正佢呢啲惡鬼係寶，真係人喺陽間都叫有啲人權，但係鬼喺陰間，佢根本揀都冇得揀。我睇你好似幾同情佢咁喎，喂，真係好好奇啦，佢生前發生過啲咩事啊？你唔識自己去睇㗎咩？佢係李成嘅。你點會喺度嘅？哦，我巡緊樓咯。石妍小姐，你做咩會喺4樓嘅？呢度啱啱開咗啲鋪頭，我見好難得，所以咪行下，順便買啲嘢返去咯。喂，李成，呢位就係你之前話佢唔想搬走嗰位住客係咪啊？喂，噓，我冇咁講啊！我返去先啦，你好似好多嘢煩咁，唔好咁擔心。晏啲你嚟我呢度，我煮飯俾你食好冇？
做咩咁樣望住我啊？死咯，完全食咗入去。唔好講呢啲啦，好嘛？個個都睇得出你有心事咁啦，發生啲咩事啊？算啦，冇嘢，你幫我唔到嘅。我就係見你唔正常，所以先問你。你唔講，你又知我幫你唔到。唔係啊，呢件事如果我講出嚟，只會連累你嘅啫。我唔想麻煩其他人啊。哇！你做乜打我啊？你醒下啦！你之前咪一樣驚謝恩橋傷害我而幫我咩？而家唔係諗住有事自己一個人孭晒係嘛？但係真係唔關你事啊嘛！我驚我講出嚟會搞到你有危險啊！冇咁婆媽啦！如果真係有啲咩危險嘅嘢，你更加要講出嚟，起碼我心裏邊有個心理準備。如果呢單嘢係真嘅，賴美惠呢條友確實係死有餘辜，咁樣等鬼婆殺咗佢咪搞掂晒咯？如果係咁同親手殺咗佢有咩分別啫？對住啲咁嘅人，你都係唔好太仁慈啦。係啦，之前咪話大廈有位道士嘅咩？佢幫你開陰陽眼個位。係啊，大叔佢住喺1樓咯。你道士知道呢單嘢都冇諗住幫手嘅咩？唉，唔好提啦。大叔佢唔單止唔幫手啊，仲叫我殺咗賴美惠啊！有冇搞錯？叫你殺賴美惠，佢居然會叫你殺人？萬一賴美惠死咗又變成另一隻惡鬼，咁咪沒完沒了？冇錯啊！但係佢唔係講笑噶，我話咗唔得噶，所以佢先建議我搵下賴美惠啲犯案證據咯。唉，真係煩死啊！呢啲嘢啊，連警察都做唔到，我點查啫？揾罪證？你都覺得冇可能啊？嗬！而家佢啊，仲要韞自己喺間房度啊，我哋根本都接近唔到佢，咁仲點揾線索啫？而且鬼可能都會講大話咯，嗬？你話有冇可能鬼婆呃咗我啦？咁嘅事唔查點會知啊？邏輯嚟睇，鬼係冇理由喺呢啲咁嘅事度講大話。邊個殺咗佢？佢應該最清楚。就係因為呢啲護符，我哋可以肯定賴美惠知道鬼婆同埋無頭鬼喺度追殺緊佢。係啊，賴美惠佢日日都匿埋喺屋企，我諗係因為咁嘅原因啩。係，而且佢都間接承認咗鬼婆呢對母子嘅死同佢一定係有關係。不過我又唔明啦，點解賴小姐佢唔着草呢？吓？
佢離開昌榮樓咪得咯。佢總唔能夠一日到黑都匿埋屋企啩？佢唔係唔想走，而係冇得走。你唔係話佢早期嗰陣遇到佢，佢仲應承你會快啲搬走嘅咩？咁應該佢喺呢度發生咗啲咩事影響咗佢，令到佢一定要留喺度。我推斷佢同呢單殺人案有關。假設佢就係真兇，鬼婆嘅屍體俾人偽裝成意外，咁佢老公條屍呢？我之前問過陳師奶，佢話呢，當時阿賴小姐話佢老公呢爭人錢，所以呢就返咗大陸嘅避債。咁明顯係一個大話，因為你已經見到佢老公變成咗惡鬼，仲係嗰隻無頭鬼。咁佢老公條屍，你唔係話佢212間房之前一直都好凍嘅咩？係啊，哇！道門一摸上去呢，結冰咁噶，而且我之後發現氣窗嗰度都會噴啲冷氣出嚟噶。係咁，冇估錯嘅話，條屍應該仲喺212間房入邊。佢將條屍收埋咗喺裏邊啊！啊，所以佢就冇住嗰個單位，就係為咗冰封條屍啊！所以調查可以分兩方面，第一就入去212間房入邊睇下究竟發生咩事。如果揾到條屍，基本上就罪證確鑿。第二就係調查鬼婆間房。哇，有啲勁喎！有幾叻啊！你點解係咁犀利嘅？咁快就分析到啲重點出嚟，而且仲知道要點樣查添。如果係我一個人啊，肯定盲中中咁樣咩都諗唔到出嚟啊！要分析呢一啲嘢其實唔難，接落嚟要點樣捉住佢痛腳先係最難。咁我跟住係咪應該去212單位度查下呢？趁阿賴小姐佢而家係308啊嘛。要諗個辦法入去212間房。如果冇估錯嘅話，賴美惠應該係唔夠空間去處理條屍，因為佢驚俾鬼婆騷擾，阻住佢做嘢。我去3樓揾賴美惠，順便牽制住佢，唔俾佢突然之間落嚟揾你。